like 我嘅人，咁咪 like 咯。我為咗 like 我嘅人去講我分享我要分享嘅嘢啫。嗰啲唔 like 我嘅人，我使乜在意佢咧？你提到生命本身好多值得欣賞嘅地方，呢個就係一切嘅價值所在啊！我哋先去欣賞生命先啦。生命實在有太多恩典，但係我哋好似彷彿盲咗咁睇唔到。Hello，係啊，想問咧，都係關於差唔多，都係其實想問咧，關於嗰個恐懼，即係嘗試去穿越佢，但係咧好難喎，穿越唔到，我都仲係好驚喎咁樣，咁啊可以點樣咧？咁其實係咪都係問，即係講到底都係要去感受，直到穿越到為止，定係啊我就攞呢樣嘢？有試過嘅，係啦，就係前2日啦，咁樣就係 experience 係啊。咁就係嘗試穿越，就係始終在意別人對自己評價呢樣嘢啦。係啦，咁就係穿越唔到，就係因為就係驚咯，就係驚係咯，就係驚人哋對自己評價唔好，在意人哋點睇，好似係穿越唔到呢個恐懼。咁咁你有冇試過去同呢個恐懼同在？同在。你用咗啲咩方法？或者你冇用咩？係咪冇用到任何方法？靜落嚟，係啊，靜落嚟咯。咁靜落嚟去諗，即係咁。如果即係其實係啦，譬如係咯，工作上咁樣啦，咁好在意別人係啦，即係或者係咯其他嘅人對自己嘅評價。咁因為工作嗰個性質個本質就係其實就係如果冇外間嘅評價，其實係咯，好難繼續能夠繼續去，就係好好繼續可以去做到而家熱愛呢個工種呢樣嘢落去咯。咁所以就會好在意啦，咁樣。係，即係你個工種係需要你好在意人哋嘅評價嘅。係嘅，係嘅，因為需要係啊，因為需要外界。好好啊，呢個植物。係嘅，係 sure 咗先，係 sure 咗先。你嘅工種係需要你在意人哋嘅評價，需要外間有對你好嘅評價，先至能夠繼續有工作嘅邀請、工作嘅機會，讓你繼續做到中意嘅嘢。係啊，即係其實而家做緊嘅嘢係自己中意嘅工作，而呢樣嘢係需要人哋外間對你有認同、有好評，咁先至能夠係繼續有機會俾你繼續做住落去咯。咁所以就會變成係啦，所以就變咗會對恐懼冇好評咯。或者咁講啦，你嘅工作需要人哋去注意你啦。即係好似個明星咁，需要人哋注意我，先至有可以更加做得好嘅，或者更加做到嘅，揾到錢嘅咁樣啦。同時需要人哋去，需要有人中意我，需要有人注意，好似明星咁，需要有好多人 like 我。但係個 point 係我唔需要在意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不如啊，其實不如講我啊，你好似吞吞吐吐，我唔知你想講啲。咁我不如講我嘅狀況咧，譬如我哋做一個導師啦，咁我都需要多人嚟參加我嘅課程噶嘛，係咪？如果唔係揾唔到錢噶嘛，係咪？我亦都需要好多人 like 我嘅 post 先至更加多人識我噶嘛，譬如係咁啦。個 point 係我做緊我熱情去做嘅嘢，譬如教學。講呢啲靈性嘅道理，分享靈性嘅道理，對我嚟講係我非常有熱情嘅事。呢個係我嘅初心，我哋要 hold 穩呢個初心。
OK，咁你記住我呢個初心咯。然後我去到一個位就係有人中意我，有人唔中意我。有時啲 workshop 好多人，有時冇乜人。但係當我知道我嘅初心係我好中意分享，我唔忘記呢個初心咧，我唔會在意今次多咗人少咗人，今次個工作坊多人嚟少人嚟，個課程多人參加唔多人參加，有冇人留言話唔好？有啲人如果我哋帶住恐懼嘅話咧，就算有1000個人 like 咗，然後總有一個人喺度話，唉，你真係做得好差，然後佢都會好在意。如果我哋帶住恐懼，但係個 point 係我啱啱相反，就係我唔再做，我 like 我嘅人咁 like 咯，我為咗 like 我嘅人去講我分享我要分享嘅嘢啫。嗰啲唔 like 我嘅人，我使乜在意佢咧？係咪？同埋我知道自己嘅初心，我係想分享嘅話，無論有幾多人嚟睇，一個人喺度，或者有1000個人喺度，對我嚟講係一模一樣，係咪？今日有500個人，500幾人喺度，同今日得1個人喺度，對我嚟講，我講嘅唔會唔一樣，即係我唔會留咗力去講我要講嘢。呢個就係我哋知道自己初心咯。同時，當我哋開始，其實咧你要明白靈性修行，靈性啦或者唔係一個分拆出嚟嘅分支，一個科目。我哋而家要學，即係我哋以為有數學啦、英文啦、藝術啦、體育啦，然後有一個科目叫做靈性，咁就錯咗啊！靈性唔係一個抽出嚟嘅科目，相反地，數學啦、英文啦、藝術啦、體育嘅呢啲分科嘅 foundation 嘅基礎就係靈性，冇咗靈性嗰啲嘢，全部都唔夠 deep 咯，即係唔夠深，即係唔夠 profound，去可以帶到一個 inspiration 啟發俾其他人。所以靈性係最基礎嘅嘢，你帶住一份靈性去做你所有嘅工作，都必然會成功，因為你 inspire 緊人去點樣活啊，點樣去活出自己嘅熱情，點樣去做真正嘅自己，點樣去揾到自己持久嘅平安，點樣去覺醒。我哋當將靈性修行放喺個基礎度咧，你無論去做任何嘢，其實都會帶到呢個層面嘅啟發俾人，人哋會覺得話好正喎，然後啲人自然會嚟嘅。我唔需要即係話係，即係話就算嗰個讓你能夠展示嘅舞台係並唔能夠自己去創造嘅，嗰個舞台係需要係即係啦。總之，如果嗰個平台或者嗰個展示嘅地方唔係能夠自己控制嘅，係需要人哋去俾我先至有呢個工作嘅展示嘅舞台都好啦，都係唔需要去。即係都係始終都係保持住初心個熱情就 OK，而唔係去將別人嘅好評有冇好評擺去前過自己嘅初心，係咪呢個意思？絕對係，嗰啲係次要。既然如果嗰樣嘢，譬如我分享我嘅教導係我嘅初心，咁如果呢樣嘢係我真係中意做嘅嘢，我無論人哋點樣，我都應該係好開心㗎，我熱情啊嘛。但係如果你話俾我知就係，你需要佢哋認同你，你先至會開心嘅話，等於你話俾我哋，你話緊俾我知一樣嘢就係，其實你嘅初心係想獲得人哋嘅好評咯。你嘅初心唔係去分享，你嘅初心係獲得人哋好評。咁呢個我哋搞錯咗，因為你要知道我哋控制唔到呢個世界，你可能係獲一班群眾，我哋 mind 就係咁運作㗎啦。然後有啲人可能唔係對住群眾工作，係你純粹屋企人。哇死啦！如果你做每一樣嘢，煮嗰碟飯或者係洗嗰件衫，都係為咗獲得你屋企人嘅好評，你個仔啊、老公啊好評，咁啊死啦！佢哋睇唔到喎，冇欣賞。我啱啱佢個同學分享就係，即係幫人哋做完嘢之後，人哋唔欣賞，原來自己會唔開心，有憤怒、有委屈，
就係會咁咯。所以我哋要搞清楚自己做某一樣嘢嘅初心，唔係為咗得到人哋嘅讚賞。即係就算嗰個運作係有人讚賞你先至有你有呢個工作同展示嘅機會，但係都係唔好將呢樣嘢擺喺前過初心。所以 Monique 你要搞清楚一樣嘢就係、你話俾我知你嘅熱情係乜？你嘅熱情係做嗰件事，定係去獲得人哋嘅讚賞？最初真係初心係想做一件事，結果咧？結果你嘅初心改咗，變咗係想獲得人哋嘅讚賞啦。咁咪你嘅初心變咗咯。然後你嗰樣嘢會令你好痛苦噶，因為你唔係做緊自己熱情做嘅事啊。嗰件事先係你熱情去做嗰件事，然後你而家一路獲得人哋嘅讚賞，其實呢件唔係你熱情去做嗰件事，但係你以為呢件係，所以呢個係令你痛苦嘅原因。頭先前兩位朋友問問題嘅時候咧，我自己都有喺度消化，幫自己轉化緊啦。我就喺度諗緊，如果我繼續穿越落去呢個恐懼啦，我問到篤咧，應該就係問緊，如果我冇外界嘅好評啦，得翻自己嘅時候，咁點樣咧？驚啲乜嘢？有冇嘢驚？或者餘下來嘅會係乜嘢？我 O 唔 OK？咁嗰下我就問到個答案就係，咁就係其實咁樣嘅話，我愛唔愛自己啊？即係如果我得唔到出邊，假如我得唔到出邊對我工作表現嘅好評啦，真係冇人俾機會我喺出邊佢哋嘅俾我展示舞台，冇舞台俾我展示啦，我得唔得咧？咁我就問自己，其實所以個問題就係，其實我如果冇晒嗰啲嘢，即係話我除去晒呢啲身份，除去呢啲工作上嘅身份，呢啲所謂我安身立命嘅嘢，如果除去咗，得翻最pure赤裸裸嘅自己，我能唔能夠都愛自己咧？咁我覺得如果我都得愛到嘅，咁就等於我穿越到呢個恐懼，啱唔啱？得唔得啊？咁你啱啱去到邊啦？你睇到你冇晒呢層剝晒嗰啲嘢之後，剩翻落嚟嘅係乜嘢？就係最真實、最赤裸嘅一個自己，就係正正你講存在緊嘅自己咯，just 一個生命嘅自己。你去唔去到啱啱你嘅靜心，或者你冇嘗試靜落嚟去到嗰個狀態？其實都可以咯，即係都有值得欣賞、值得感恩嘅地方，因為生命本身。Exactly。去好好感受生命。你提到生命本身好多值得欣賞嘅地方，呢個就係一切嘅價值所在啊！我哋先去欣賞生命先啦。生命實在有太多恩典，但係我哋好似彷彿盲咗咁睇唔到，然後佢淨係去數算嗰啲我哋得唔到嘅嘢。我哋自己好似 set up 一個 trap， 即係一個陷阱俾自己，每日痛苦咯。但係我哋小我好中意做呢件事。所以係啊，你講得好好啊。其實啱啱就係試下去剝落晒呢啲我如果真係冇人 like 我，冇人哋中意我，剩翻落嚟結果我可唔可以都愛自己咧？我都問下自己先，係啦。咁你哋都可以問下自己。然後就去感受呢個自己，我都可以愛呢個我，然後等於我就穿越晒一切嘅恐懼。It's okay，就算呢個世界冇人識我 ，It's okay。OK， 好，感謝。Thank you。歡迎你一齊嚟參加呢個從黑暗到光明靈性轉化4部曲。我係 Michelle 謝希如，期待到時見到你啦。